邊個話佢傻？佢只係最傻。博士心不老。邊個話佢傻？佢只係最傻。天天出片永無仇。邊個話佢傻 ？IQ 佢自高。邊個話佢傻 ？CQ 佢自食。邊個話佢傻 ？EQ 佢自食。邊個話佢傻？佢只係扮傻。主因天地永伴隨，得唔得 ？OK， 就唱。嗱，陣間嗰陣邊個話佢唔該一齊指住佢話，所以首歌特登為佢而寫㗎。OK， 多謝。啲相係佢提供㗎啊，所以呢首歌名叫咩？叫博士之歌，好唔好啊？好嘅，好嘅。嗱，今日第一次出街啊，咁希望可以唱通街啦。好，再試1、2、3，邊個話佢傻？佢只係最傻。博士心不老，係咪啊？邊個話佢傻？佢只係最傻。天天出片永無仇。邊個話佢傻 ？IQ 佢自高。邊個話佢傻 ？CQ 佢自叻。邊個話佢傻 ？EQ 佢自食。邊個話佢傻？佢只係扮傻。主因天地永伴隨。所以咧，72歲濕碎，難得糊塗。做人咧要扮下傻，知唔知啊？OK， 嗱，有機會咧，我再開 party 講咧，就其實咧，屬靈偉人咧，最叻嘅人咧，就係一個傻瓜嚟嘅。要學做屬靈的傻瓜。邊個話佢傻？佢只係最傻。天天出片永無仇。邊個話佢傻 ？IQ 佢自高。邊個話佢傻 ？CQ 佢自食。邊個話